我係香港人，喺香港出世嘅。咁但係咧，喺50年代至到80年代嗰陣時咧，我都有坐過直通呢啲咁嘅火車去大陸玩嘅。但係嗰陣時咧，嗰啲車咧同呢啲咧就差別好大，因為咧其實咧都係好似咁一層層一格格，但係又冇門又冇剩啦。咁只不過咧嗰啲床鋪咧就係硬嘅，唔係軟嘅。咁同時咧出邊走廊咧就有好多凳，係俾啲買唔起瞓覺嘅位嗰啲人坐嘅。咁只不過咧嗰個安全性咧就比較冇咁好啦，但係因為而家有門閂 lock 住，就唔會有人入嚟或者偷嘢啊，或者諸如此類咁樣。但係以前又唔係咯。嗰陣時我哋翻上去玩嗰陣時咧，其實有一個心態係好驚嗰個心態，因為點解咧？響毛澤東成立咗中國之後咧，咁即係開始開放。我哋上去嗰陣時咧，即係我哋嗰種感覺驚，哇！一少少你唔啱咧，就驚捉你去邊啊！即係嗰個思維，我係記得綠色舊嗰啲柴油沉沉嗰啲火車喎，就係嗰啲啦。不過你話係屬於邊一列幾多號或者19幾一年出嘅，我就真係唔記得啦。因為真係幾耐下，我記得我嗰年去係1981年，咁即係到而家都好多年啦。因為嗰陣時自己仲後生，我就記得我嗰陣時仲孭個背囊好大，孭起上嚟咧差唔多高過人頭嘅個背囊，去咁樣玩㗎嗰陣時。咁而且嗰陣時咧就我譬如你有陣時我哋上去玩咧，大陸上邊啲人對我哋香港人咧嗰個睇法係唔同嘅，即係會覺得因為我哋香港人經英政府啊各方面啊，所以即係對我哋好似貴賓一樣咁樣，所以我哋都好感激嗰個年代上邊大陸嘅人點樣對待我哋香港人上去玩，所以我都幾懷念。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哋翻大陸咧，嗰陣時係一本簿嘅。嗱，而家就有一張回鄉卡。我哋以前咧就係好似一本書、一本簿仔咁嘅。咁嗰本簿仔裏邊咧就有相啦，有你嘅相啦，有你嘅籍貫啦，幾時出世啊各方面啦。咁你過關嗰陣時咧，佢要吸 check 嘅。但係咧，你吸速之前咧，你臨上車要過關嗰陣時咧，你要寫明你帶啲咩上去。譬如如果你有金器啊，有幾多錢啊，或者你帶啲咩返鄉下俾人啊，你要列得好清楚嘅，寫晒喺裏邊嘅，咁你先至可以過關。咁到過關嗰陣時咧，佢會睇你本簿仔，你帶啲咩嘢，佢就要檢查你咯。97後已經係好方便㗎啦。即係你話而家當然仲方便啦，因為樣嘢都電子化啊嘛。咁其實以前都叫做方便啦，97前都叫做方便嘅，即係簡單咗好多。起碼有張卡，以前唔係㗎，真係成本書咁樣。咁你滿晒本書級咗，咁你又要換個本咁樣。但係即係等同你好似而家呢張卡啫嘛，10年之後你又要換嗰張新㗎嘛。所以咧，我呢張咧，我啱啱換嘅。之前嗰張咧，10年之前嗰張咧，我成日過關咧都要你除眼鏡，問你幾多次，因為個樣唔同咗，而家老咗嘛。你諗下，你10年前個樣同而家個樣個分別好大嘅，所以即係變咗有陣時過關都會有呢一個問題嘅存在啦。咁當然其實呢個係啱嘅，係好慎重嘅嘢，我覺得處理得好好嘅呢樣。